拳頭可以反抗咩？紅哥，我係自願㗎。拳頭在近，官府在遠，要以合治人。國家弱成咁，注定要俾人利用。我有叫你贏咩？功夫唔係就係個反抗咩？星無抗驗沙抄嘅上海工人，我爸爸個名叫做梁山。你覺得我哋梁家世世代代都係輸，係咪啊？我有一個目標，翻去再打雷霆。始終我同我爸一樣，都係輸。功夫咧，對我嚟講係黑暗日子嘅一束光。我功夫係一啖輸贏嘅，可能我都係輸㗎。功夫嘅精神，亦都係我哋中華民族嘅精神。